今次同大家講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中九龍幹線嘅西九交匯位啊！就我上次做咗一輯有關中九龍幹線，即係由油麻地一路臨尾可以去到油塘嗰邊嘅嚇，就有一個 YouTube 做咗啊，嗰個幾好收視喎，就有千幾接近2000人嚟睇，咁對我嚟講咧，1000零人已經唔錯㗎啦，而且仲陸續係一路爬升緊。因為我個問題好多時做 YouTube 咧就冇乜做剪輯，同埋就即興嘅，咁唔係話先前又做晒好細心嘅規劃啊，咁先嚟去現場錄影。咁見上次嗰個反應幾好啦，我就所以對呢個中九龍幹線呢個咁複雜嘅工程咧，就用 YouTube 先啦嚇，講多啲。當然稍後我都會做啲 PowerPoint 嘅類咧，咁可以用另一個詳細啲嘅角度咧嚟介紹。開始呢度講啦。咁呢度前邊你睇啦嚇，個高樓咧就係九龍站上面嗰啲物業啊。咁側邊嗰座仲未完成啦嚇，有個幾靚下嘅玻璃幕牆咧，嗰個就係高鐵站上蓋嗰啲物業發展。咁呢度可以等大家體會到嗰個大概嘅位置啦。咁呢一邊咧嚇，方向個角度嘅啫，就係油麻地窩打老道駁翻西九快速嗰個範圍嘅。咁呢一紮路咧嚇，你見呢個位我跟咗好多年㗎，跟咗5、6年之後啦嚇，就做呢個西九交匯接入去中九龍幹線。點解咁多嘢搞咧？因為咧前邊嗰度咧嚇，呢啲樹後邊咧就係嗰個西九快速公路，即係由西隧開始出嚟，一路走向大角咀啊，然後經南昌嗰邊去到荔景葵涌嗰邊啊，嗰個叫做西九龍快速。咁因為快速公路駁另外一組快速公路咧，因為中九龍幹線都係一個高速公路㗎，咁地底過就冇紅綠燈，咁係屬於典型一個快速公路系統嚟嘅。咁兩個快速公路系統接駁咧就複雜啦，即係嗰啲叫交匯位嘅。咁通常一個交匯位咧有4個方向嘅，即係上行轉左轉右，下行轉左轉右，咁最少有4個方向。咁呢個西九咧，呢個範圍當時係填海填翻嚟啦，大家知啦。咁呢個位又係講得位好複雜，有3條鐵路。嗰邊咧就係東涌線或者機動快線啦，同一條線嘅啫。咁我而家企呢度附近咧，呢個範圍咧就係當時嘅西鐵嘅新延部分啦。因為前邊去嗰度咧就係南昌站。你知南昌站就當時2004年通車西鐵，咁只係駁到南昌站啫。咁收尾陸續逐個位接駁啦嚇。咁首先跟住又由呢個紅磡站接翻去尖東站，咁最後咧尖東站接翻南昌站嗰個叫做南九龍連線，就而家呢個範圍咁上下嘅地底過，然後再行過少少即係埋去呢度裏邊少少。就係高鐵個地下隧道。咁換句講，呢個範圍咧由呢度開始，一路去到呢一邊咧，有3條咁重要嘅鐵路行經，而且仲有一條高速公路，嗰就係西九龍快速啦。而家再多埋呢個即係連接線，接入去中九龍幹線。因為嗰啲接駁通道咧，因為交疊咗即係交匯位踏入另一個交匯位啊！咁呢節你見到交匯位咧，就係嗰個西九龍快速咧，駁翻入去九龍站嗰邊或者佐敦道嗰邊啊。咁呢個以前個位即係未必係咁嘅，佢就我叫重整過 realign 過咁就所以一搭疊一搭咁你向前行多少少啦。咁而家啲高速公路咧，全部都有隔音屏嘅。就因為環保要求啦嚇，咁尤其是附近仲有設施，咁可能呢度附近可能仲有啲設施，譬如側邊咧，呢度隱約睇到呢個角落上面咧就係理工學院嗰個校外課程分部
咁呢度駁入去就係油麻地窩打老道嗰個入口，就全部有隔音屏啦嚇。嗱呢度仲有一嚿嘢，一嚿石屎咩嚟嘅咧？咁呢度接駁嗰度又有綠色嗰個雞頭側邊又有一嚿咁嘅石屎。呢度哇複雜不得了，因為做當時西九龍填海咧，一做填海就有好多嗰啲地下大渠嘅，嗰啲大渠即係其實即係雨水渠啦嚇，雨水渠就叫 box culvert。咁你知成個九龍啊、西九呢個方向啊、油麻地啊，即係始終好多雨水咧要流翻入維港。咁一次填海一次填海咁咧，咁嗰啲排水咧，咁師傅 work 我哋叫做 box culverts。box 就 BOX 即係雙形啊，啲雙形係一個長方形咁打扁咁，然後好多組嘅，因為嗰啲水量好大啊。嗱，咁喺呢個範圍當時做西九填海咧，我都有睇嘅，呢度好多組咁樣嘅大型排水，咁而有啲污水啊，污水就基本都唔會點排入維港嘅，所以嗰啲污水咧就另一個系統啦嚇，就流到入去維港啲咧，都係基本係雨水為主。或者啲初步即係有限度染污性嘅譬如洗手盆啊嗰啲水啦嚇，都有可能少少流到入維港嘅。咁呢個範圍咧，成個範圍喺個圈住嗰度睇咧，咁都係一個小部分響油麻地一帶嘅西九龍填海，當時係90年代嘅工程。咁呢度我印象中嘅最少3大組啊，頭先所講啲 box culvert 咧，咁就駁翻出去維港。呢個維港其實係油麻地避風塘。咁當然而家填晒海，上面起晒樓，你唔覺喺邊個位啦。咁我所講呢一組咧，呢一組跟住響地底過去翻嗰度。咁呢度係一連串嘅頭先所講 box culvert 嘅過渡嚟嘅。咁呢 box culvert 咧就佢有時即係 drainage 嘅嘢咧都好專業嘅。有時候用呢個虹吸作用咧，咁將佢可以即係打橫咁過翻嚇。咁嗰個細節咧，我都冇跟到十足，即係呢一組啊，呢一組大嘅排洪渠道咧，我都冇跟到十足。但係當時填海，我好多位咧影過相啊，甚至乎呢度裏邊咧有一組我都過去嗰2-3年陸續有影咗一批相，做翻記錄。咁呢一段咧，暫時講喺呢度先啦。我停一停，跟住去到另外一個位咧。都係呢個交匯位嘅範圍咧，我再繼續錄影，因為我要過翻呢度啊！呢度我揾到個口咧，可以由呢條 slip road 咧過翻對面啊！咁一陣間再同大家講過啦。我而家咧就過咗呢條馬路啦嚇，咁喺呢個位置再影一影，呢度有啲代表性嘅。呢個範圍咧就已經係油麻地頭先所講啦，嗰個進入去窩打老道嘅交匯位啊，前邊嗰度啊。呢條路都係即係重整過嘅啊。呢個都嗰陣時西九嗰時都有㗎啦，西九快速就入去我背後嘅尖沙咀區方向或者油麻地佐敦嘅方向嘅入口啦嚇。咁頭先講到呢一個結構咧，呢兩邊呢兩塊石屎啦嚇，遲啲我相信會一定做緊綠化嘅。咁就係嗰個 box culvert 嘅一個部分嘅，即係啲水咧咁樣落，咁去嗰度流翻。咁但係咧，因為大量啲水即係接收咗向油麻地一帶啊、旺角啊咁接收過嚟咧，咁排到個海咧，而家通常都唔係。甚至係一般嘅雨水排洪渠咧，都會有啲叫做除沙設施嘅，因為咁大量好多落雨嘅時間咧，沖好多啲泥沙咁，跟住嗰個storm water 咧，咁流咗入個維港。咁呢啲設施咧就向呢個啟德又有啊。咁呢個前面呢個咧，即係未開放啦嚇，就係一個咁嘅，以我所知係個 descending facility 就係除沙裝置嘅一套嘢，係渠務署嘅 project 嚟嘅。咁我睇路啲睇啦，因為咁睇路啲咧，你可以睇到呢條接駁道啊。
呢啲一般我哋叫做 slip road。咁呢條 slip road 咧就係、你見啦嚇，呢個方向呢度用緊㗎啦嚇，一路接翻過去，駁翻入去佐敦嗰個交匯。好，咁我又執翻啲嘢，我又要再行入去啦嚇。呢個範圍我都可以一路行，一路同大家講。嗱，咁啊順咗個方向咧，去到我由呢個橋條底咧，通常我都入翻去另外一組交匯道路裏邊嘅。嗱，呢個角度又再睇翻兩條交匯，呢一般我叫 slip road 啊，兩條 slip road 咧進入一個即係最後一個交集翻通去佐敦方向嗰啲道路。呢度我上次嚟咧，我呢輪都懶懶地，即係退咗休就搬咗屋咁，嗰時住喺新界，就變得咧少咗出動啊！以前啲 project 咧隔3幾月一定跟一跟嘅，咁所以要睇個變化。咁啊呢個位我印象中1年前嚟過，咁嗰時當時都未開放呢兩條通道，或者即係未全面開放啊！佢用嗰啲叫做 diversion 啊，咁分隔咁執一執下嚟執翻啱嗰條 alignment。咁而家嚟到咧，我邊個都有困難啊，即係橫過有困難。咁但係我做呢啲工作咧都難免㗎啦，成日都跳嚟跳去。咁我而家又停少少，我因為由呢個方向咧進入去另外嗰組嘅交匯嘅一啲支線啊，或者間可能有機會咧上下呢啲天橋上邊。呢啲天橋有部分開放，有部分未開放咯，估計啊。我未 update，我都係上次1年前嚟。咁如果開放咗，我都喺橫邊咧介紹下都得嘅。我又停一停先啦嚇。OK， 我又過咗嚟啦。咁呢邊當時係一片大嘅空地嘅。當時做西九填海嘅時間咧嚇，我喺度即係90年代做完呢個西九填海啦。咁嗰陣時最少我就冇睇到太多資料有關嗰啲叫做即係未來呢個區嘅發展。咁我有時做啲研究咧就好簡單嘅啫。我臨尾睇好多嘢嘅，不過就一路做一路睇嚇。咁如果夠一夠嘅時候，有啲規劃相關資料咁啊，梗係最好啦。咁但係呢資料有時我都冇心機去收集啊，因為太多啊。曾經試過有時有一座大廈咁啊，個工程師嗰邊直情俾咗一套相我 A0 size 100幾張咁樣，我差唔多揾個 van 仔去運翻嚟。咁啊，而最衰當時都搜羅咗一大批呢啲咁嘅即係 hard copy 嘅圖則。咁如果呢要攞咧多到不得了啊！而家收尾加上用 PDF 啦嚇，啲圖則都係 PDF 啦，咁即係哇一大冧。咁我變咗全個香港咁睇咧，就即係冇咁嘅能力，即係咁細心咁每樣睇晒，或者需要發掘做啲即係深入啲嘅研究咧。我通常我又拎翻少部分出嚟講多幾句，搜集多啲資料咁啦嚇。咁講翻呢度先啦。咁呢片土地咧好簡單啫。當時真係乜都冇嘅嗰邊就係西隧出嚟嗰個西九龍快速。咁入到油麻地咧嗰度先至有啲樓，因為當時填海咧呢個位我企緊時間咧，響90年代初期仲係油麻地避風塘嚟嘅。咁上邊嗰個隔音屏後邊你見到有個高樓咧，嗰啲都係早7-8年前落成入伙嘅啫，或者甚至乎6-7年前。咁嗰時因為我開始睇呢個中九龍幹線嘅呢啲交匯位置咧，咁嗰時睇咗建築嘅咁我而家都要探討，因為我上次嚟1年前就話呢度我老實講我冇一套大平面圖嘅咁呢邊呢個隔音屏就去翻佐敦嗰個交匯啦。咁呢一邊咧就都係有幾組嘅隔音屏，我都入唔到添，我以為呢度入到得有方法。我就係咁嘅，我做啲研究咧用考察方式用隻腳嘅方式嚟做研究咧，
即係我嘅方式啦嚇。不過好多人都鬧我嘅，即係話我亂咁嚟。即係當然呢啲好難你攞到申請嘅。寫封信俾 Highway 啱啊，定話俾個 contractor 啱啊？咁結論就個個都唔啱啊。咁尤其最近咧，政府或者任何呢啲工程咧都好保守嘅，因為可能傳媒咧好多時啲挖掘啲陰私啊咁搞到即係樣樣都科目都好緊要嚇。以前我大學咧話都咁易，打個電話揾啲人，咁啊包括帶埋學生，咁就可以睇到即係去啲地盤咧嚇，叫做 site visit。咁但係呢個方式咧嚇，我30幾年前咧嗰時做新機場咧，我都用呢個方式，問唔到咁多啦，咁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咁當然我都即係有晒設施啦，譬如我係咁影張相俾大家睇啦。我帶咗 hard hat， 不過今次咧我就冇着反光衣，咁我專登咧傍晚嚟嘅，咁我呢輪都流氣懶懶地嘅。咁我見今日咧，而家都5月中咁滯啦嚇，本應都好熱嘅，早幾日都好熱啊。咁但係呢幾日好有趣喎，幾清涼啊！去到5月中咧，朝頭早竟然係20度到啊！咁天色好晴朗。咁因為北風唔知點解，即係呢個時間有北風到，咁天氣又乾燥，所以我都的起心肝嚟呢度睇睇。咁我用呢個即係 office hour 以外嘅時間啦嚇，咁就即係對大家 disturbance 都少好多。咁所以我今次專登嚟睇睇，即係我好人性化嘅，我介紹啲工程，貫知工程某啲細節，我現場心去即係心血來潮啦嚇。見到嗰啲嘢覺得可以講我就講，咁冇咩做過咩細心嘅即係準備嘅。咁有時我自己啲背景啊嚇，咁都講多兩句啊，構成一個我嘅風格啊，做呢啲工程介紹。當然可以好技術性嘅，我亦都有啲甚至有啲 seminar 啊，即係直情係 highly technical 啊。咁將整個過程施工用嘅技術啦，一啲過程安排啊，我都講得好清楚嘅可以啊。咁嚟到呢度啦。咁我頭先前邊嗰組隔音屏咧，就係我後邊嗰度開始嘅。咁呢個背後而家即係落熱頭啦嚇，有一個反晒光嘅大廈。嗰個大廈咧就我所印象中就呢個民安隊啊，個總部大樓啊，呢個範圍咧，即係政府嗰啲土地用途咧，好清晰嘅。呢個區咧就即係前面呢個區咧嚇，就叫做 GIC 啊，即係 Government Institutional and Community 啊，呢啲政府社區相關設施。咁呢個小範圍嘅啫嚇。咁呢一個 interchange 咁大嘅範圍就冇得講啦嚇，純粹一個純交通嘅一個支援設施。咁呢一度咧就其中一個入口啊。就頭先講啦嚇，向嗰個西九龍快速駁翻入去另外一組高速，呢個高速就係中九龍幹線。咁始終都要落翻個地底㗎嘛啊。咁呢度咧就係其中一組落地底嘅隧道。咁另外嗰邊咧仲有一組過嘅嚇，因為入一個大嘅交通幹線咧，更有幾個方位入嘅，一出一入咧就上行下行咁樣。好啦，呢度上邊咧係個好有趣嘅大平台啊！見到佢咁高啊，咁上邊如果用我哋建築嘅術語咧，可以講話係一個特大型嘅 transfer page。咁我冇睇過嗰啲仔細規劃啦，我估計咧上面會起樓嘅，即係你知一般物業等咗個地鐵站，而家上蓋都起樓，咁上面一個好厚嘅transfer page。中文唔講啦嚇，transfer page我做呢行某程都認識噶啦。咁呢度你我上見啊，3線咁進入去嗰個隧道範圍。入到去應該係2線嘅嚇，咁呢個入口咧就3線。好啦，咁呢度就係由西九快速駁過嚟嘅一條slip road 啦。咁
睇先，呢邊就應該由西九入，另外嗰邊咧就由呢個隧道出翻西九嗰個交匯。咁呢個範圍就未駁通啦嚇。呢啲通常都有嘅，喺一個大隧道嘅出入口咧，都有一個 control office。咁呢個好明顯就有個 control office 啦。行多少少啦。咁啊，呢啲部署工作啊，呢啲應該係某種程度嘅沙井啊。咪呢啲 manhole cover。咁HGC 我一時都唔敢肯定啊！呢啲有可能係唔係清水？清水係圓蓋嘅嚇。呢啲可能係收集啲路面啲水啊。咁咧射落去咧，好大水量啊！呢啲我唔特別考究啦，因為我都唔係呢一方面嘅專科，同埋我冇乜數據。呢個係入去中九龍幹線隧道嘅入口，咁好多嗰啲鋼架啊，咁都係啲 direction 嗰類嘅嘢啦嚇。再睇埋呢度啦，由呢度講。呢個口咧好似一個大喇叭咁擘開啊，咁呢邊由西九入，頭先嗰邊咧就由中九龍幹線嚟出，咁呢度又可以睇到西九龍進入去中九龍幹線嘅隧道嘅位置啦。呢度咧有因為幾方面嘅即係因為你唔淨止一個位咧，一條 slip road 咧引入去個隧道口嘅咁就加上呢度後邊啦咁望埋去咧，雖然睇得唔好清楚啦冇幾遠就油麻地果欄嗰度噶啦，因為嗰度窩打老道嗰邊嘅入口呢一個設施好似係中電好似係中電。咁你知啦，呢啲咁嘅土地咧，好多唔同嘅機構啦公用機構咧，去電燈公司以前有電話公司咧，而家冇啦咁嗰類咧就仍然佔用好多咁嘅 substation 嘅，即係尤其而家電力嗰方面啦咁好，即係所以中電港燈嗰啲都好多土地嘅。我試下行埋呢度啦，因為嗰度接去油麻地嗰邊。我呢度咁上呢條梯，冇辦法㗎啦，我嘅工作係咁，唯有小心啲OK， 上嚟啦。隧道咧就都好常見嘅。呢個隧道嘅邊旁咧，咁梗係有啲 cladding 啦即係靚地嘅啲金屬板咁封住個牆邊。咁假天花都基本有，嗰假天花唔係一般寫字樓用嗰啲假天花啦就好多種嘅。咁我另外一輯講隧道都講過呢啲。同埋最重要呢啲啦，呢個邊緣咧，即係個行車線嘅個邊緣啲駁位啦都有啲咁嘅即係 surface channel 嘅嘢咁而家係冚咗啦。咁裏邊咧呢度睇到紅色咧消防啦咁呢個圓錐鐵嗰個我都講唔出係咩啦TF。咁隧道咧好着重消防嘅，就隧道就唔應該着火，但係經過隧道啲車咧有可能着火。咁如果着火咧就好大件事嘅，因為嗰啲濃煙嗰啲電油燒上咧有濃煙嗰啲致命嗰啲未必係俾火燒死，而係俾嗰啲即係有毒嘅濃煙咧係熏死得嘅咁世界上都有啲咁嘅例案咧，將嗰個隧道發生火警咧，即係導致唔少數量嘅傷亡率嘅。通風係咁啦，上邊咧呢個係個風槽嚟嘅，就應該都係石屎當時落埋嘅，就好多都有呢啲嘅。譬如話嗰個尖山隧道因為我香港早輪嗰啲大，即係我印象中每條隧道響90年代打每條隧道我都有睇晒嘅。咁或者呢個將藍隧道佢都有啲通風嘅考慮嘅。咁呢個姑且睇到又講呢個通風呢
呢一條隧道嘅某啲嘅觀察到嘅裝置啦。咁都入到裏邊咧，都仲見到有啲 exhaust 嗰啲應該係隧道個抽風好得意嘅，通常咧就吹啲風入去隧道中間嘅，咁等隧道裏邊嗰啲一吹咗風入去裏邊咧，個隧道裏邊嘅空氣咪相對高壓啲咯，咁想排翻嗰啲廢氣出嚟，咁多數都係咁啦。而家所觀察到香港啊，亦都可以唔需要一定用呢個方式得嘅，即係可以向裏邊抽出嚟都得嚇。咁抽出嚟有個suction嘅 effect 咧，有時就效果唔係幾好嘅。聽我哋解釋。呢度我哋再行多少少啦嚇。咁後邊隱約仲睇到九龍站上邊咧嗰個叫 ICC International Commercial Centre 好似ICC。咁或者叫101啦，ICC 101咁啊。呢度出翻去咧，嗰度有另外一組嘅接駁道路啊。佢將油麻地嗰啲相對內啲嘅街咧，駁翻去佐敦道。咁我用少時間行埋過去，咁一路行講多兩句啦嚇。呢啲我都行咗好多年㗎啦，因為呢個做呢個西九龍快速呢個油麻地交匯呢邊咧，我應該都7年前已經開始細心咁跟嘅，因為我會知道㗎呢啲重點嘅嘢咧，唔睇咧就即係失咗啲機會啊。咁如果7、8年前我相對仲後生啦，嗰時60幾歲咁，都精力好好㗎。咁而家都好勉強啦，都唔係唔得嘅。我啱啱70歲。呢度啲玻璃就係頭先嗰個隧道入口啦嚇，佢呢度好明顯係採用啲自然光線，咁入到隧道嘅冇辦法啦嚇，唔一定係人工照明啦。咁呢個位近先講過啦，就另外一條市內公路嘅形式啦嚇，咁同高速無關㗎啦。咁而家都行緊車，我上次嚟講緊過啦，差唔多1年前啦嚇，呢度都已經通過車嘅。上邊咧就係我講嗰個上蓋個 podium， 我推想啦有可能會有上蓋物業嘅，因為呢個 transfer pay 咧有可能上邊起到一樓嘅。加上我當時我上過上邊嘅當然咁見到佢都好似有足夠嘅 position 咧，起到一啲物業喺上邊嘅。呢個我唔敢講，我嘅研究就係咁嘅。慢慢會知嘅，因為1、2年後我嚟到又睇到真正嘅到底發展成為咩嘢嚇。咁呢個係我嘅方式。嗱咁呢度你見到啦嚇，就西九快速公路接入去油麻地嘅交匯，油麻地交匯即是係窩打老道啊。咁前邊咧就係果欄嚟㗎啦，前面係油麻地果欄。咁呢條通道咧接駁呢一個交通口，駁到去嗰邊佐敦道前邊嗰度咁上下嚇。咁年幾前已經通過車嘅，但係我停一停啦，因為我要由呢度爬翻出去。咁我都差唔多今日完成㗎啦。而家一到太天黑咧，都睇唔到太多嘢㗎啦。咁遲啲呢啲咁嘅地方當然慢慢執整翻啦。所以啲工程完咗之後咧，都好多嘢叫做執整整嚇。呢啲係水務署呢唔敢肯定咩用途即係水務署嘅，可能又係渠務嗰啲咁。其實呢個下邊咧就或者向後邊最後嗰架車再過啲咧，嗰度就係另外一組嘅大型嘅 box cover， 有個地底通過嘅。當時組到又好複雜你知上面一沓沓嘅嘢嗰啲咁嘅排水咧，你唔能夠中斷佢噶嘛，啲水日日都有如果落大暴雨仲不得了。咁佢要做好多改道，臨時改道，你最後都執翻通佢咁呢啲都係做香港有啲呢啲新填海區嘅發展咧，就必然要遭遇到呢啲嘅工作嘅。
咁呢啲我睇咗好多呢種個案㗎啦。好啦，咁又要停低呢一輯啊，下次再同大家傾下第二個 project。